叫廢墟綠樹，就係話咧廢墟咧好似唔係好似營養不良咁啦，又冇咩空氣啊，可能樣樣都不足，但係咧居然咧長出一棵綠色嘅樹。咁啊，雖然地方好少，資源又唔係好足，但係一樣可以咧，都可以咧好繁榮，好繁點講啊？好繁茂嘅喎嚇。咁咧，所以咧就係話我哋嘅人生都係咁。係嘅，啱。咁啊，呢個就正正係印證咗人生當中不如意事十常八九。真係㗎，我覺得。係好取決於自己嘅心態，同埋點樣體現到我哋嘅智慧去應對人生裏邊一啲挫折。咁啊，呢個先係我哋最想得到嘅嘢。咁啊有智慧嘅話，我哋解決問題就容易啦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呢樣嘢好緊要啊！嗱，好似而家咁樣咧，而家 AI 都好即係點講啊？好盛行啦，個個都讀 AI 啦嚇。咁但係咧就咁講，我哋都話啦，AI 咧係知識，我哋需要學習嘅，因為對我哋生活都好重要。但係有一樣嘢，我哋喺處讀 AI 不斷咁增進咗呢啲知識嘅時候咧，咁究竟你個腦有冇升到級咧？都好重要喎。我記得最近咧，我去咗間學校嗰度講呢個整理收納啦。咁我哋咧就玩遊戲。你知唔知啊？而家啲學生咧就個書包都好重㗎。咁你所以話咧唔好超過10%佢嘅體重。咁我哋就玩遊戲啦。咁啊每一組咧就抽到一個重量，就咁佢哋抽10%出嚟。咁你其中有個學生咧就話啦，我就抽到60公斤，10%咧就即係6公斤啦。但係我咧都係60公斤，我唔知道6公斤即係幾重喎，所以我唔知點執嗰個書包。道理就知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咧，另外一個學生就同我講喎，哎呀 Miss，我呢樽水咧就500毫升嘅。咁係咪佢咧就抽到45公斤，即係10%係4.5公斤啦？係咪9樽水嘅重量就等於4.5公斤啊？係咪好叻啊？你講嗱，呢個咧冇人教佢，但係佢就自己諗到，佢喺唔識嘅狀況下，佢又有知識啦，知道10%係幾多啦。但係究竟點樣執翻呢個重量出嚟咧？佢就呢一樣嘢，你覺得係咪真係要學？佢即刻可以喺生活當中量化到呢個數字出嚟啦。我真係好驚奇啊！好驚訝好驚奇啊！因為咧一個同我講，我唔知道我嘅1/60係幾重喎。另外一個咧，佢就即刻攞樽水，又留意到裏邊呢樽水係500毫升喎。我覺得呢個同學咧又腦筋轉得好快哦。係啦，嗱呢個就係我哋要去學習。咁呢個正如我哋嘅人生咧，正話你都講啦，10之八九都可能唔如意。咁遇到啲唔如意嘅事，咁點啊？如果我唔識處理，咁我啲10之八九嘅人生咪好坎坷咯。冇錯。其實亦都係事實嚟嘅，喺社會上邊有好多唔圓滿嘅家庭、唔圓滿嘅人生，係非常之困擾佢哋。咁啊，亦都係因為咁樣而我哋需要好多有心嘅人士，能夠身體力行咁樣去幫佢哋渡過呢個難關。係啦，咁啊楊博士咧，你就我哋嘅頻道就係講道啦。咁啊聽落咧又好似好抽象。咁你本新書就叫《廢墟綠樹》。咁啊就係透過整理嗰個物品去體會道啦。咁點解會咁講咧？咁你嘅教學又係點樣去進行？其實我嘅教學咧就點講啊？就比較生活化嘅。我哋咧就唔係話單純咁樣去執佢自己間屋咁樣啦。咁我咧就會叫佢哋咧一組人去嘅。咁啊每一組咧就4-5個人。咁咧就每個人咧我想去，起碼都要做50個鐘。50個鐘，咁啊大概做5-6個 job 咁啦嚇。咁佢哋成組人咧就去做啦。咁你做啊點啊？你知唔知一個人做同埋3-4個人一齊做有咩唔同啊？個成效會快啲咯。第一梗係人多就
做得快啦，力量大咯，力量大啦。另外一樣嘢咧，原來人多咧就點啊？意見多。意見多啊，咁啊同一件事咧，大家嘅睇法唔同。嗯。咁啊有陣時咧就會有啲我哋試過有啲組咧，即係拆檔啊。我唔參加啦，我可唔可以參加第二組啊？啊可以㗎，可以嘅。咁啊跟住咧見到啲客咯喎，見到啲客咧又係啦，啲客咧就嗱唔知你聽過未啦？好多人屋企都好多嘢嘅。係㗎。但係咧，你叫佢執咧，佢就話唔得啊！我啲嘢全部都有用。全部有用。係啊，即係唔願意執啊。唔捨得。係啦，咁咧咁同埋咧，有陣時邀請咗我哋去執咧，臨場佢都會點啊？放飛機啊！唔係，佢唔想執啊。唔想執。係啦，即係我哋成扎人去到佢屋企啦，跟住佢話：啊呢啲我有用啊！呢啲其實我諗落都冇咩需要執嘅。或者我喺附近再租多間屋啦，咁樣都有呢啲情況出現喎。即係佢，你知唔知有好多人咧，佢屋企咧已經入唔到去啊，擺到。咁於是乎咧就喺附近租過一個單位住。甚至我哋試過見到有人咧係租咗個迷你倉咧，係住喺個迷你倉裏邊嘅。住喺迷你倉裏邊。係因為迷你倉。屋企就變咗個倉庫。佢常用嘅嘢喺晒迷你倉，喺晒迷你倉。咁跟住咧，迷你倉咧有啲大啲嘅，有張台㗎嘛。咁佢夜晚咧24小時嘅，咁啊夜晚咧要張台度瞓覺。哇！咁即係都有嘅嚇。咁其實佢臨場佢又唔想，我場又唔想執啊咁樣。或者咧有陣時我哋問佢嗰啲嘢咧，佢會發脾氣嘅喎。即係你做乜問我呢啲嘢啊？即係佢會發嬲，咁咧甚至會有時佢會想趕佢哋走啊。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其實真係學到好多嘢。係嘅，睇到嘅嘢。